冇一個女人會忍受到出軌嘅，呢個好正常。你好容易會 feel 到佢對你嘅愛多咗定少咗。當你開始咗去睇電話嘅時候咧，你係停唔到嘅。而嗰樣嘢咧會不停咁樣去重複。係啦，我揾到佢出軌嘅證據，咁但係嗰一刻你會唔會選擇分手咧？可能你唔會喎，但係咧你又會不停再去揾佢一啲嘅證據。我想講就係你不停去揾一啲證據呢個過程咧，其實係好戇居嘅，係好傻嘅。即係點解我要令到自己咁唔開心咧？有啲人就話啊，因為你快啲知道咗，你就會容易啲做一個決定啦咁樣。我就會試過就好似不停去揾一啲嘢，令到自己不停要死心，但係又冇死心喎。咁因為都可能同時間你 feel 到佢都愛我啊，所以我發現女人咧一感受到嗰個愛咧，其實你係好難會放手。如果你而家問我俾我揀咧，我覺得真係千祈唔好去揾證據咯，係好戇居，好戇居。即係個天咧一定係會有一日話俾你聽佢出咗軌，你點都會知道嘅。但係點解你要喺個過程令到自己咁唔開心？即係當然可能個過程佢呃緊我嘅，但係至少喺我嘅狀態，我就每一刻我都係好愛你咯。